靠山食山，靠水食水。河流是香港农业的重要水源。时至今日，仍然有不少的农地是沿河而建，方便引水灌田。Cecilia 自细住在双鱼河河边，很多快乐的时光都在河上度过。六十年代咧，呢度条河咧就好深水嘅。咁嗰阵时咧，洗衫啦、游水啦，咁啊大细佬买咗个橡皮艇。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。遇上雨季，河道就会泛滥。以前我哋屋企都浸入屋，浸到去膝头哥嘅，即系入，即系总之打风落雨，好大雨咧就水浸咯。条河扩阔咗啊嘛，而家啲车入到嚟啊嘛，想当年就。冇六 van 入到嚟，同埋冇街燈嘅。咁而家條河改造過，咁變咗唔同咗，咁就水浸係少咗。香港大學地理學系副教授吳祖南博士認為，過往政府喺河道設計上將河嘅功能單一化，只有排洪作用，忽略佢本身嘅多功能性。河除咗載水，當然有大雨嘅時候可以排洪。咁但河其實係個社區嘅一部分，係環境一部分。咁佢有好多功能。如果我哋能夠將條河變為一個綠色嘅走廊，變為一個好似社區嘅公園咁，咁市民就可以享用到自然咧，佢就會親近。